跌入地獄咁樣咯。轉唔同嘅 studio 啊，嗰個作業模式其實可能都係差唔多。Designer 呢個 feel 點解會入咗呢個世界嘅？見到嗰啲畫布係畫咗好多鉛筆素描喺裏邊，嗰下就突然之間，我冇照鏡啦，亦都冇人影低啦。見到嗰啲素描，我就係雙眼閃閃發光嗰啲啦。但係之後就直落地獄啦嘛。內向嗰樣嘢啦，唔係好中意去同出邊嘅人去解釋呢啲諗法啦。透過而家做緊嘅呢件事，其實好需要對愛嘅。一開始會覺得冇需要同其他人解釋，呢個咪之前之後個分別咯。我諗由你想 define 到自己，跟住再去下一個層次，你想你做嘅嘢同其他人有啲關係，你想有多少意義，咁就你會想試下做其他嘢去睇下揾唔揾到嗰啲意義出嚟。惺惺相逢，惺惺相惜。歡迎嚟到星逢播客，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詩詩。而家身處喺上環嘅一間咖啡店 Swallow Dive。對於我嚟講，呢一間係一間完全 underrated 嘅 cafe，因為我覺得佢啲咖啡好好飲，同埋個環境好似成個異世界空間咁，好舒服，適合任何一個想靜靜地嘆咖啡嘅人。坐喺我前面嘅係 Swallow Dive 嘅創辦人 Mikey。第一次見面嘅時候，好記得佢同我講自己係一個極度 I 嘅人，曾經啦。佢形容呢間 cafe 係一間屬於 introverts 嘅 cafe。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佢嘅故事。喺開始之前，可唔可以同聽眾分享一下點解你會覺得自己係一個極度 I 嘅人呢？因為其他人話我 I 啦，或者係其他人嘅俾我嘅反應，令到我知道我同其他人可能有少少唔同。第一次發現到自己嘅唔同係幾時？同埋嗰陣時你有啲咩感受？學校嘅時候已經會好多呢啲情況啦。上堂咪有啲規矩，一定要舉手去廁所，話俾全班聽你要去屙屎，要去小便咁樣。咁但係其實自己係覺得唔想嘅，即係唔覺得要當住30幾40人面前去講。咁嗰陣時會唔會覺得自己有好多諗法，但係冇一個渠道？或者有冇諗過要同人哋分享？其實如果你話細個，可能真係少啲諗話分享，或者你話表達嗰樣嘢嘅。喺開始之前，我都請 Mikey 帶咗一樣代表到之前嘅 Mikey 嘅一個物件嘅。咁喺呢度都想 Mikey show 一 show。點解會揀咗呢件衫呢？呢件衫其實係我好早期啱啱開始行做 designer 嘅時候嘅一個 freelance 嘅 project 嚟嘅，係啦。當時我有個朋友，佢嗰陣時喺 Adidas 嗰度做嘅，咁佢就幫我 out 咗個 job 翻嚟嘅。咁佢問我話：而家有呢個 job，咁嗰個 job 其實就係當時歐國杯。順住個勢就去推某啲 product，話而家有個少少嘅空間可以做一個細 collection 嘅 T-shirt 咁樣。咁佢問我做唔做，我就梗係咧反應啦，話做咩死人都做咁樣啦。係啊，咁然後佢就講話個時間就係其實得1個禮拜俾我去做嘅，係攞咗你條命嗰隻嘅。係同埋即係當時。咁啱屋企裝修緊，咁亦都冇自己工作室啦，係咁所以我就借咗我其中一個 friend 嘅學生證，就鼠咗入去港大嗰個電腦室嗰度，好地獄式嘅工作方式咯，係啊。但係嗰陣係開心地去做嘅。其實因為香港係好少呢啲 job 嘅，以我所知。可唔可以形容多啲咩為之呢啲 job？
即係如果你話 commercial 啦，commercial 嘅商業 design 或者 for 唔同嘅 brand、唔同嘅 client 嘅商業 job 咁樣，咁嗰樣嘢其實係比較少 creative freedom 噶嘛。咁所以如果有一個 job 係你可以去諗個 creative 啊，即係真係諗啦，唔係你要 serve 嗰個客講嘅嗰啲 purpose 啦，係啊，即係有一個空間俾你去真係自由。有你嘅諗法喺裏邊嘅一啲 job 咯，而嗰樣嘢又唔係你嘅個人 project 嚟嘅，即係真係攞出嚟賣嘅咁樣。呢個 project 係代表住我好早期 designer 呢一個工作得到一個比較罕有嘅 job 去表達自己啦。咁但係當時做完之後，其實就直接跌入地獄咁樣咯。之後都冇再出現呢一類嘅 job 嘅。其實 designer 呢個 feel 點解會入咗呢個世界嘅？個人嘅 timeline 再褪前多少少咁講，就係中三嘅時候就決定要做 designer。咁我好唔中意喺學校嘅時間嘅，咪成日都喺度諗好多無謂嘢啊，諗呢樣諗嗰樣咁樣啦。其中一樣嘢就係諗究竟自己會做啲咩啊，想做啲咩咁樣。就係上緊唔記得咗咩堂，但係總之一定係好悶噶啦。咁就決定係我要做設計師，我要 design， 我要畫嘢嘅咁樣，好冇乜理由，冇乜根據咁喺度諗，就係做 fashion design 定係做 graphic design，又好冇理由咁決定我都係 graphic design 啊咁樣咯，係啊，直覺地做出選擇嗰種感覺咯。因為理由其實就係你個腦點樣俾一啲原因去 justify，去解釋你嘅決定啊嘛。你講話直覺對我嚟講都係好 spot on 嘅，又係同你啱啱最初講話內向嗰樣嘢一樣。咁你有冇印象你第一次按直覺做出一個行為係同 design 有關咁樣？最早就係我細個去學畫畫，當初我係學國畫嘅，毛筆嗰啲水墨畫嗰啲嘅。咁然後無意中有一日上堂，跟住喺個老師屋企掀佢其他嗰啲畫布咁樣，掀開見到嗰啲畫布畫咗好多鉛筆素描喺裏邊。嗰下就突然之間，我冇照鏡啦，亦都冇人影低啦。見到嗰啲素描，我就係雙眼閃閃發光嗰啲啦。係啊，咁就着迷嘅，即係覺得哇，好吸引喎，咁樣好吸引眼球先啦，起碼係啊。咁跟住就印象中應該係我翻屋企就已經忍唔住要拿住支鉛筆喺度試素描呢樣嘢，然後應該就係我媽咪見到我喺度畫鉛筆素描，跟住就同嗰個老師講，可唔可以教埋我畫？係。我覺得好多人將興趣或者中意嘅嘢轉為職業，就係當佢哋發現佢哋中意嘅嘢可以自己製造翻出嚟咯。你可以好概括咁分兩類人咯。我估我係嗰類，你好中意嗰樣嘢，然後你又唔知點解你會好想自己都做到嗰樣嘢嘅嗰一類咯。你啱啱第一件物件就係代表住第一個你覺得好自豪嘅 project， 但係之後就直落地獄啦嘛。你開始了解多咗嗰個工業係點啦，唔係你 ideal 噶嘛。拎翻去內向嗰樣嘢啦，其實背後好多都係溝通嘢嚟嘅，唔係好擅長或者你唔係特別中意去同出邊嘅人去解釋呢啲諗法啊。變咗，如果喺嗰個工業嘅時候，你會唔知究竟係你唔叻設計啊，定係你唔叻呢啲咩，定係唔適合啲咩咁樣？邊個 period 你係覺得剝開咗呢啲 label，或者你唔再俾呢啲定義捆綁住自己，做咗一啲新嘅改變咁啊？都要過咗好長一段時間先至有呢啲轉變出現嘅，係。喺有呢啲轉變出現之前，其實我就會慢慢醖釀好多諗法或者 urgency，覺得要有啲改變咯，唔係好想一路都係繼續咁樣嘅狀態，或者嗰個工作模式啊，或者個生活模式係咁樣，要做出一啲行動。細個啲嘅時候就係諗你自己嗰個
叫做 identity 係點樣啦。咁過咗一段時間，其實你好似做到啲自己想做嘅嘢，但係又好似唔係咁樣。你會唔會覺得對於而家嘅你嚟講，你做到啲咩事，或者你成就到啲咩事，或者實現到啲咩事係重要過話俾呢個世界聽你係一個點樣嘅人？我諗由你想 define 到自己，跟住再去下一個層次，你想你做嘅嘢同其他人有啲關係，你想有多少意義，咁就你會想試下做其他嘢去睇下揾唔揾到嗰啲意義出嚟咯。其實嗰啲事就會對其他人有影響嘛，有個互動性喺度咯。喺唔同階段已經實現咗某啲嘢嘅時候，跟住我就好貪心咁樣想再做多啲嘢咯。當時 achieve 咗啲咩呢？嘗試到做一啲設計，覺得都靚嘅，個人技術上邊嘅琢磨都練到好多嘢嘅。咁但係慢慢開始嗰個地獄輪迴就係啲嘢不停重複，都係咁樣樣咯。有段時間不停轉唔同嘅 studio 啊、design house，但係嗰個作業模式其實可能都係差唔多，咁就你就覺得好似冇乜突破啊，或者就開始 feel 唔到嗰個意義喺邊度咯。想揾改變咯，嗰啲時候就透過而家做緊嘅呢件事，會好需要，其實好需要對外嘅，即係唔再係咁可以係逗留喺自己個世界嗰度。無意間俾我發現，原來有一個更加闊嘅世界啊，或者係有某啲美好喺呢個地獄裏邊咯。包括某一啲意義啊，或者價值啊，或者係 in general 你都會揾到某啲開心喺度嘅。不過喺揾到開心之前，一定係掙扎㗎嘛，因為你突破之前就係會遇到困難咯。咁你啱啱話遇到好多唔同嘅挑戰或者質疑自己嘅部分啦。咁例如有啲咩呢？因為你之前做 graphic designer 嘅時候，其實一路都唔係好覺得需要去解釋俾人哋聽，只不過你係必須咁樣做，你先去做啫嘛。而呢件事最初嘅時候，其實係算係自己比較谷底嘅時候去開始咁，所以就唔係我去諗我想做啲咩，或者我想點樣做。我記得係嗰陣時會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你有兩個 option，一係就掙扎多次，一係就算啦，一係就放棄啦。咁如果放棄嘅話，其實就係你繼續跌落嗰個無底深潭、無底洞嗰度，咁就唔知會點，可能就係咁樣會死咯。咁如果你掙扎嘅，咁就即係你總之就要用任何辦法向前行，推喐件事咁樣咯。講少少比較 personal 啲啦，即係嗰陣時就係我媽離開咗我啊嘛，咁所以冇比呢樣嘢更加黑暗嘅嘢出現過咯。會知道咩係你喺個黑暗裏邊嘅孤獨啊，或者係不安啊嗰啲咯。比較記得就係好黑之下，都仲有嗰一點光嘅，咁所以我就掙扎多一次咁樣咯，係啊。咁啱啱講到你一個最低谷或者最黑暗嘅時期啦，係咪對於你嚟講，你媽咪係一個最明白你嘅人呢？喺當時嚟講，唔係就係當時啦，咁我都肯定佢係一個最了解我嘅人嚟嘅，係啊，咁所以係因為聽你分享細個嘅時候，佢睇到你喺度畫畫，佢又好有心，
即係幫你同個老師講話，我教埋你鉛筆素描啦，咁樣即係感覺上佢都幾觀察你咯。就算你係一個內向嘅人，你唔會成日將所有嘢掛喺後邊，但係佢好似無聲無息咁樣默默一路觀察住你去。就算你唔講啲咩，佢都已經知道你係想點咁樣。你會唔會覺得係咁？你覺得佢有幾了解你啊？如果100分最高咁樣100分滿分咯，做到最好噶啦佢，所以就唔係就係因為佢做到最好，所以我而家先至繼續努力啫嘛，係咯。我會坦白承認，可能呢啲係真係有啲，可能我係真係有啲怪，或者有少少另類咁樣啦。咁而呢啲怪啊，或者另類啊、難頂嘅嘢，其實我就 in a way 係非常之接受自己嘅，同埋係因為已經明白咗好多嘢，或者明白咗呢個世界多咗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肯定自己係一個人類喺呢個地球上面存在嘅話，咁其實呢啲怪又唔傷害到人，咁咪冇錯，所以就都唔係問題咯。其實係啊，其實都 OK。因為有時我都會收到可能有啲 friend 同我傾偈，之後覺得我都幾怪，但係我 friend 係你啲 fans 啊 friend。你好怪好正，唔係，但係我會覺得，即係 friend 話我怪，或者一啲新識嘅人話我怪，其實我係幾開心嘅喎。即係好似如果有人話我，淨係呢樣嘢都已經夠怪啦，啦，係嘛？因為我覺得呢個唔係你嘅特別之處咯，即係同一般人唔同啊嘛。即係點解成日都要咁強調自己係點啊？或者自己係啲中意啲咩啊？聽咩歌、着咩衫啊？睇啲咩書啊？睇咩戲？咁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我估係源於因為你想話俾人聽，你自己同其他人有啲唔同嘅。係啊，即係我 imagine 就係前面有個咁 strong 嘅 character 或者咁 strong 嘅執着可以咁講，或者 obsession 嘅時候，其實你係需要一啲好大嘅 event 先可以將呢樣嘢改變噶嘛。啱啱有重複過好多次關於地獄呢樣嘢，你覺得有咩意義啊？對於你嚟講，我諗係即係你而家劫後餘生啦，你覺得係一件或者係咯？你點樣睇咯？In general，我諗係由內向出發，跟住落入地獄，跟住喺地獄裏邊，我又冇變成地獄裏邊嘅喪屍啦。咁仍然個地獄係點呢？地獄就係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實質上係咩 incidents 或者事件令你覺得有呢種感覺？同埋使唔使補線香？哇，其實我想問你嗰邊。
唔記得咗問地題。獄呢樣嘢對於你嚟講嘅意義，或者打碎，打碎過去嘅自己，慢慢變成係越嚟越專注而家咯，當下咯。咁跟住你越喺當下嘅時候，其實你繼續向前行，向前碌啦。咁跟住每隔一段時間，你睇一睇翻轉頭，咁你就會知嗰個分別喺邊度咯。咁個分別喺邊？分別係，分別就係其實你已經唔係好介意係咪地獄啊，或者你自己係點樣樣咯。即係你嗰個重點其實就唔係擺呢度，或者你嗰個精神，你個思緒都唔係成日喺呢啲問題嗰度糾纏咯。你喺當下嘅時候，你就比較唔係好需要諗呢啲嘢，跟住我就係繼續發揮嗰個直覺去行或者去做所有嘢。咁跟住就你會發現有個 flow 喺度啊，或者有個自然喺度出咗嚟咯。咁而家會覺得係真係有好多平衡宇宙喺度咯。即係點啊？都有一段時間會經常去睇一個中醫咁樣嘅。咁個中醫同我講過一樣嘢，就係話有3個宇宙嘅，最起碼。咁一個就係上天係一個宇宙，你自己係一個宇宙，跟住呢個世界係一個宇宙。即係話其實佢嘅講法都已經有3個宇宙啦。你 stay 喺你自己個世界嗰度，你覺得你就係嗰個宇宙啦，你就係最中心啦。即係好似你就係世界中心圍住你轉咁樣，咁嗰樣嘢就係對我嚟講就係唔係咁自然嘅一件事咯。咁係啊，即係自然就係接受你係呢個世界嘅其中一部分，而唔係全部或者大個。如果你開始唔再係 stay 喺自己個世界嗰度去睇所有嘢，你開始慢慢放得開自己呢一個宇宙，呢個咁渺小嘅宇宙，跟住而望得到其他並行嘅宇宙啊，並存嘅嘢啊，咁樣你就會有個，可能你就會有某個睇法出現咯。咁你會覺得其實自己都只係好細嘅啫嘛，即係你仲有好多其他嘢存在。你又會，你可能會感受到嗰個比例咯，即係你會覺得咁其實自己真係一粒塵咁細，咁然後有其他嘢存在，可能好，佢哋有佢哋嘅個性啊，人可能有其他人嘅個性啊，其他生命有其他生命嘅立足點咁樣咯。即係譬如植物，咁植物其實佢哋有佢個存在嘅必要喺度啊。可能好多人隨便斬晒啲樹啊，或者覺得個城市係唔需要有樹嘅存在啊。咁其實你咪繼續用緊你個人意志去諗所有嘢啊，去建立所有嘢。咁嗰個就係違反自然，同埋會造成破壞同埋傷害咯。咁個後果就唔知啊，就係大家承擔咁樣。咁我聽你啱啱嘅分享，其實之前嘅自己都係偏向眼中只有自己想做到嘅事，或者比較活喺自己嘅世界，冇睇到有其他人存在，或者一開始會覺得冇需要同其他人解釋，或者唔需要所謂啦理其他人嘅目光。呢個咪之前之後個分別咯，即係之前就係好執着嗰個你嗰個我，咁而
去做所有嘢嘅話，咁會唔會都其實係唔開心嘅咧？太過執着喺自己嘅世界，或者太過執着要係咯，將自己投射出嚟，唔會從人哋嘅角度出發咯。如果再講深啲或者闊啲啦，咁講嗰個執著啊，講嗰啲自然啊、放低啊嗰啲啊，咁你啱啱講從前嗰種狀態去做所有嘢，其實嗰個執著就係一啲慾望咯，即係你用緊慾望去做所有嘢，你用緊慾望去推動你自己咯。咁然後而家就係我選擇，其實唔係用緊呢啲嘢咯，去推動自己咯。咁或者我嗰個動力啊，嗰啲能量都唔係喺嗰啲慾望嗰度嚟嘅，係喺嗰個自然嗰度嚟嘅咁樣。咁嗰個自然對我嚟講就係差唔多等於你會得到一啲真係開心嘅能量或者時間咁樣咯。咁如果放落一個實際嘅例子，譬如呢一個地方啦，你點樣本住自然作為一個推動力去做呢件事，然後有啲咩感受咁樣？個分別其實好大嘅。當初我唔係呢啲諗法噶嘛，最啱啱開始嘅時候，或者未開始到做好多前期準備嘢嘅時候，咁嗰陣時就係真係狼狽滾水淥腳咁樣，即係要係咁見嘢就要做啦，即係唔係嗰種你可以考慮諗太多嘅嘢嘅時候咯。咁但係過咗嗰段時間之後，都仲有一段時間係我又喺度迷茫緊，就係究竟我要點樣做先至件事做得好咧？咁但係我就仲用緊以前嘅自己去 run 呢件事，run 呢個 brand 嘅。咁之前你都話啦，即係我好鬼 proud designer 呢樣嘢。咁 designer 就係你不停地喺度講設計，又要講靚，咩都要靚，跟住咩都要係我嘅，即係呢個係我嘅風格，我諗出嚟嘅。咁樣就叫正啦，咁樣就叫最有型、最有趣噶啦，咁樣。咁喺呢個 mentality 底下去做所有嘢，其實唔係就係等於你用緊慾望去做嗰啲嘢咯，即係做緊你嘅處理緊你嘅工作啊，或者所有你要處理嘅嘢咯。咁個 backfire 係點咧 backfire，即係個 backfire，我唔知唔識呢個字喎，backfire，即係你槍諗住射人之後回翻去自哦己，射翻自己係啊古惑的槍。咁係咯，有啲乜嘢係咯？嗰個 backfire 咧就係你越係用呢啲慾望去做嘢咧，你就越做得唔好咯。咁然後其實其他人係感受到噶嘛，個負面能量感受到嗰樣嘢係你唔係啊，你好勉強或者你好執着咯，嗰種氛圍係感受到噶嘛。咁而如果你做緊嘅嘢其實係你要對外嘅，咁其他人究竟佢哋嘅需要係點啊？或者佢哋中意啲咩咯？佢哋想點樣咯？係慢慢體會到呢樣嘢，然後放翻入去平時 Swallow Dive 嘅運作或者經營嘅時候，有啲咩好嘅 feedback 係你覺得好 warm 或者都幾深刻咁咩啊？笑咩？
好多好多數唔晒。咁簡單講沖咖啡呢樣嘢啦，咁其實由做設計到而家要負責沖咖啡，好早期嘅時候咁有客人嚟，而自己唔多經驗嘅情況之下，我會好記得有個客同朋友講話，你可以放心揀咁樣。係咁對我嚟講，其實係以前做設計嘅時間，其實從來都冇得到過呢啲體驗嘅。對我嚟講，咁係好多，其實好多大大小小，因為開始咗呢件事呢個空間之後嘅體驗到嘅嘢啦，感受到嘅嘢，其實都係我開始咗呢件事，真係要對外對其他人啦。咁而我先知道係咁樣嘅。會唔會都俾咗好大力量你呢？因為經營一個 brand 都唔容易嘛。好難。力量，其中一啲好好嘅力量咯，由好唔肯定、好不安地去開始一件事，然後到有啲好嘅 feedback、好嘅反應，跟住或者容易少少咁去講，就係可能揾到某一啲屬於你嘅幸福咁樣咯。係啊。其實你啱啱講平衡宇宙呢樣嘢呢，我自己理解係 from 之前一套我幾中意嘅電影咯，就係 Everything Everywhere All at Once 嗰套戲。我仲未睇，竟然但你應該都會幾中意咯。佢 basically 就係講緊你作為一個人，其實你係可以做到任何嘅嘢咯。其實係講緊選擇啫嘛。嗰陣時個主角，sorry，我真係爆雷少少，講少少，應該都唔會太影響嘅。應該好多人睇咗嘅咧。係一個媽媽，然後 run 緊一個洗衣店，但係處理好多屋企嘅問題，即係好多嘢壓落嚟，即係覺得我都冇得揀噶啦，我要咁樣繼續運作落去噶啦。咁當然有啲神秘、超乎自然、現實嘅嘢發生咗，或者令佢開始做出一啲新嘅嘗試咯。咁喺做出呢啲新嘅嘗試之後，佢嘅人生就開始有啲唔同。呢套戲俾我一個好深刻嘅 insight， 就係其實人去到最後都係死㗎啦，即係你可以咁樣諗就係咁，最後都係乜都冇㗎啦。但係調翻轉頭嚟講，就係你係在世嘅呢個時間就有無限嘅可能性咯。即係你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嘢，你可以 adopt 唔同嘅思想或者思維模式啦。你唔一定要受過去嘅自己去局限，因為每一個選擇都可以係一個新嘅選擇，都可以係一個脫離過去嘅自己嘅一個選擇咯。沙特啦，其實就係人嘅意義或者一個存在嘅價值，唔係一開始就被定義咯，係基於你做出乜嘢選擇，你做出乜嘢行動去塑造你自己咯。咁即係話呢個自己係可以不斷改變、不斷更新。了解到呢樣嘢嘅時候，其實都幾有希望噶啦。即係譬如我做 podcast 呢樣嘢啦，咁 worst case 咪完全冇人聽咯，咁樣即係時不時收到一啲 feedback 話帶俾佢好大嘅啟發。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即係呢個價值已經係無價啦。我自己中意聽 podcast，然後 from 呢樣嘢我得到嘅一啲 insights，嗰啲啟發係可能影響我之後一生嘅行為嘅喎。嗰啲 insights，嗰啲啟發就係可能開通咗你去第二個平衡宇宙，你就係可能之後永遠諗嘢嘅模式都會唔同咗。你喺現實中有冇遇過，即係唔係聽 podcast，而係你現實裏邊同人接觸嘅時候有呢啲時刻咯？係其實超多添，沮喪或者好似入咗一個唔好嘅 loop。譬如我嚟你 cafe 都有試過呢啲 moments 㗎，
即係譬如有講到試過呢啲好 depressed 嘅 moment？唔係啊，即係嗰啲好啟發性或者好少少轉捩點嘅 moments 係有。另外都有啲，即係譬如搭的士嗰啲啦，咁我都會中意同啲的士司機傾下偈咁樣咯。即係呢份工作聽落去好似冇咁高尚啦，但係佢話其實 free 咯，即係一個 Uber 司機咁樣，一個禮拜返5日工，又唔算工時好長，咁佢都可以賺到4萬蚊到啦，咁都唔錯啊。但係一個月4萬，係啊，明白。其他人會覺得一個的士司機咁，但係佢話我換到自由喎。我嗰日如果真係好唔想開工，我咪唔開咯，第二日補翻咯。同埋佢又講一樣嘢就係，即係佢自稱老司機咧，勁搞笑。咁然後佢話啲年輕啱啱入行嘅直述就話佢哋懶死，因為佢哋會想等一啲大單、等靚單先至做。咁但係佢嘅心態就係佢唔會等大單靚單咯，有啲咩就做咯，就算好近，佢都會照去咯，因為係一個 momentum。即係如果佢唔諗咁多，唔去理一個單係好定係壞嘅，總之有單就係好單嘅呢個心態。係有呢樣嘢嘅，我喺呢度做嘢係絕對留意到呢樣嘢。咁其實佢就 run 得好好啊，即係一個月基本都有4萬蚊，係咯，即係一定係一個唔錯嘅數字啦。咁同埋其實我上車同佢傾偈嗰個 vibe 佢都係好輕鬆，幾多人可以返工係你感覺佢冇乜壓力。咁佢 adopt 呢個心態咪就係你點樣將嗰個環境啊、心態啊，將你自己啊 tune 成係一個對自己有利嘅狀態。咁然後啲嘢就會嚟到你嗰度咯。例如就係如果我嗰日狀態超好，或者係我將自己個心態 tune 到去好啱，你好想好多人嚟，咁你個心態或者你成個人個心諗緊嗰啲嘢就係你好想沖咖啡，你好想 serve 客，帶多更多 good trip 俾啲客。你好想 deliver good trip 俾人，係啊，咁然後你就會好有心機，着到自己好靚仔，好有型咁樣，梳到個頭極整齊咁樣，啲指甲要剪到剩翻0.1mm 白邊。真嘅，你真係會咁樣去，真係咁。我會度一度嘅。咁然後你會準備晒所有嘢，啲咖啡豆啊，你準備好晒啊，即係所有你可以做嘅嘢都做晒啦。咁嗰個 momentum 就已經開始飆緊㗎啦。再好有心機揀音樂啊、播客膠啊咁樣。咁然後嗰個 vibe 就係你 call 緊人嚟咯，係啊。咁你 call 緊人嚟，跟住嗰日就自然會多啲人嚟。真嘅，真嘅唔係講笑，係。但係呢個係要用力嘅咯，即係唔係攤喺度躺平就會有嘅咯，係啊。所以嗰個 momentum 要由自己開始推動，係咯，即係你見唔見到嗰個頭先講話意義啊、打碎啊、放低嗰啲執着啊嗰啲，而變成自然啊、愛啊、做自己啊呢啲咁嘅嘢，咁呢啲全部就係一個 bad loop 同埋 good loop 嘅分別咯。其實我覺得人係真係可以改變一個環境咯，即係當你笑住入到辦公室，希望你啲同事工作得開心，或者有個 good trip 啦咁樣講，入到去嗰個 vibe 唔同，其實希望同事有 good trip，係啊，咁偉大，同事有 good 唔 trip。係啊，我發現係真係 work 噶咯。譬如你啱啱問我有冇呢啲 conversation，即係點解我會有咁多呢啲 moments，係因為我遇到一個新嘅人嘅時候，或者我一有機會去傾偈嘅時候，我唔係諗緊佢可以帶到啲乜嘢 insights 俾我咯，我係諗緊點樣有個好嘅交流咯，點樣
有個好嘅氣場，或者一個空間，或者大家都開心咁樣咯。勁搞笑，即係我係咁多次 call 車冇試過 call 到 Tesla，咪坐低嘅時候我就第一次 call 到 Tesla，好開心喎咁樣。即係你同個司機講係啊，咁我咪 kind of 用咗力推動咗嗰個 good loop 咯。你揀咗嗰個 good loop 係啊，其實每個人都一定有好同壞嗰面㗎，但係你 trigger 到佢邊面啫嘛，同 bright side 係咯。係。咁以我經驗就係，其實我都 in return 得到好多光咯。如果喺一個感情關係嘅時候，有啲人就會覺得咁你咪付出好多，你唔會好攰咩？有冇試過過度付出呢個情況？我諗，即係雖然可能我俾人個感覺係可能有啲冷嘅，即係有啲冷漠啊，或者孤僻少少咁樣咯。咁但係從前你未做到真係自己嘅時候，你就會好容易俾其他人影響啊，或者你會聽咗其他人講你應該要點做啊，唔以為嗰啲就叫做付出咯。嗰啲就叫愛。以為嗰啲叫愛，或者嗰啲叫做好咯。咁就係你就係做緊個 nice guy 咁樣咯。係啊，我有另一個自然法則嘅我自己，咁就係50% 係中意，50% 係唔中意嘅。即係點啊？譬如我沖咖啡，永遠就算我去到邊度，或者我個品牌做到咩程度都好啦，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幾努力都好啦，咁個結果都係50% 會中意，會讚，話俾我聽佢覺得幾好啊咁樣。但係同時間其實我都一定要接受係會有另外50% 係同我講啊，我對你杯咖啡冇感覺啊，或者係點解要收呢個價錢啊咁樣。接受呢樣嘢咯，你唔會話好強迫我呢樣嘢係好，咁所有人都應該要中意。即係我覺得一種舒服嘅關係就係咁，你可以自然咁樣做自己，做你想 deliver 嘅嘢，做到好好咁，但係都接受人哋可以唔中意咯。咁放翻去一個感情關係就係你活出你自己，或者你自己中意自己嘅模樣，咁咪去接受有人會中意，包括我嗰個不足唔係完美嘅你咯。講多少少係付出同埋犧牲個分別咯。咁或者會比較容易誤會咗付出同犧牲係同一樣嘢咯。犧牲就係你覺得自己好偉大、好寵愛嗰啲啦。係啊，唱出嚟嗰啲咧。你而家咪 Q 緊我唱出嚟，我唔會噶喎。你唔會唱，我唱咯。好啊，你唱啊。喜歡我咩？喜歡你讓我下沉，喜歡你讓我哭嗰啲咧。唱咯。唔好啦，夠啦。Okay. 下次唱 K 先唱啦。好啦。係咁，即係呢啲就係塑造出嚟浪漫嘅愛情啊嘛，或者係嗰啲就好偉大嘅愛情。好偉大。覺得啫嘛。覺得同埋係希望咁樣做會得到人哋嘅認可，冇咗自己或者違背咗自己想做嘅嘢，希望咁樣做會得到人哋嘅認可，但係呢個係因為建基喺其他人嘅期望，所以係一個泡泡。如果係泡泡嘅話，泡泡突然之間好可愛，個 vibe 變咗好可愛。由地獄變咗泡泡。因為其實你兩個人可以唔需要為對方付出到自己痛嘅程度，都可以好好咁樣拍拖噶嘛。我覺得犧牲就係你以為咁樣做完之後會覺得好好啦，但係其實你做完個妥協之後，你係會有啲怨恨嘅感覺，即係你係有啲唔開心嘅感覺咯。咁如果你發現自己成日都喺呢個 loop，就係你成日做一啲妥協，做完之後你係覺得唔開心嘅，你係覺得怨恨嘅，你係覺得人哋逼你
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 symptoms，就係一啲症狀，你係失去咗自我嘅 boundaries 啦，付出啦，由從前未係好做自己嘅時候呢，你或者會比較想好明確地設立一啲界線喺度咯。因為你自己未係好確立到自己嘅時候，其實你會好怕有人入侵你自己。你有冇試過？都有嘅。例如呢？都一定有嘅。比較感覺到我保持距離嗰樣嘢咯，或者嗰啲冷漠就係咁樣嚟嘅咯。係啊，即係我可能比較保護自己啊，或者唔係好想其他人太親近。係啊，嗰樣嘢咯。因為從前其實如果你好內向啦，跟住你好唔想其他人太過親密嘅話，咁你就會 in reverse 唔會成日見得咁多咯。你會唔會都刻意控制自己唔太中意嗰個人呢？如果好中意一個人嘅時候，你會驚咯？我反而係唔係好肯定點樣為之好中意咯。係嗰陣時以前就係因為太 stay 喺自己個世界嘅時候，其實比較愛自己多過愛所有其他嘢咁樣，所以我會未必好清楚究竟點樣為之係中意一個人，或者你好愛嗰個人咁樣。咁嗰陣同對方一齊係咩感覺呢？如果唔肯定係咪愛，同佢譬如拖手，唔介意同佢處喺同一個空間，咁嗰啲咪就係做緊啲無謂嘢咯，即係你都其實唔了解自己做緊啲咩，而你又去，但係你又去做嗰樣嘢，或者你去展開嗰段關係咁樣，喺一個錯嘅出發點嗰度做嘢咯，係啊。然後呢，我估有轉變啦。你啱啱話之前擺低一段長時間唔諗呢啲嘢先嘅，即係咁啱講嗰啲，我要掙扎啊嘛，咁我要掙扎，仲得鬼人諗嗰啲關係嘢咩？你搞掂咗自己先，某啲嘢擺翻正少少啊，或者係你自己企翻好啲，企翻穩陣啲，無意間又會出現咁樣咯。即係而家係冇特別多咗對愛或者中意有啲咩新睇法嘅，純粹係 tune 翻自己狀態。其實而家可能係翻去初時嘅直覺嗰度咯。點解會落入谷底，落入嗰個地獄嗰度？就係離開自己個直覺啊嘛。咁你離開咗自己直覺，離開咗你自己個中心，咁其實所有嘢就會跟住錯，跟住就一發不可收拾噶啦。咁然後到我掙扎，到我試下游翻上去少少啊。咁到而家其實我就可以做翻基本嘅自己咯。咁嗰個直覺就其實可能比以前會更加敏銳咯，做判斷啊，你去做選擇啊，咁聽一聽自己個心點樣諗啊，你會定一定神 feel 一 feel 先咯，未必係咁 black and white 嘅嘢啊，或者咁書本上嘅嘢啊，亦都唔係任何其他人講點樣咯，而係你自己個聲係點樣樣，你自己嗰把聲，內心嗰把聲係點樣。咁即係話講犧牲嗰啲嘢，就其實你唔係聽緊你自己個心而去做嗰啲嘢嘛，即係人哋講或者人哋嗰個反應，然後你就相應地去做嗰啲行為。點解有啲人所謂叫做渣男磁石？渣男磁石係啊，即係不停咁同一啲傷害自己嘅人或者唔珍惜自己嘅人拍拖，就係佢嘅直覺
就係中意呢 type 人啊嘛。咁我自己覺得有個判斷方法嘅，即係如果喺呢方面你跟你嘅直覺，然後個結果成日都係 terms 嘅渣男磁石。我而家教咗你一個新 term。即係計呢個綠茶婊之後，就有渣男磁石。我發現你喺戀愛方面嘅 term 係欠缺嘅，唔緊要。比較缺乏啦。等我教你笑咗。但係 anyways 如果喺嗰個範圍入邊，你嘅 decision making 大部分時候都係錯嘅，咁我覺得除咗聽你自己嘅聲音之外，你都要用個腦去判斷一下點解你會有呢啲選擇，同埋點樣嘅選擇先係對佢自己好咯。但係有啲時候，譬如嗰個範圍，你做嘅 decision making 大部分時候都係啱嘅。咁你咪知道喺呢個範圍、呢個範疇入邊，你係可以完全相信自己直覺咯。吸收好多 design 上嘅嘢，其實你個 database 好多嘛，同埋都啱啊嘛。即係 from 你嘅 results 去睇 outcome 去睇。你都係滿意自己做出嚟嘅嘢，咁你跟隨自己嘅直覺好多時都係啱咯。但係對於一啲人嚟講，佢哋點解成日都會係一個唔好嘅結果度，就係佢做呢啲結果背後有一啲 trauma，佢冇特登去挑開佢去睇返，然後擺一個新嘅 wiring 落去，以至到佢每一次做呢啲選擇嘅時候，可能就棘親咗。最近我比較感興趣係究竟係用個腦去諗嘢啊，定係用個心去 feel？而我就覺得其實，如果你用個腦去諗嘅話咧，其實嗰個可能唔係直覺嚟嘅，嗰個係個腦嘅把戲嚟。真正內心嗰把聲其實係可以有好多嘢遮住噶嘛，即係你未必咁快一下子你就知道係點樣樣，即係嗰個實相係點樣樣，你唔知噶嘛。咁你即係嗰啲心理輔導啊，或者你去做 counseling，其實就係慢慢幫你去慢慢去解構，呈現翻你內心嗰幅圖係點樣樣。我覺得其實可以兩樣都用嘅。啱啱話剝開好多雜音，咪就係有意識地去 identify 或者去了解我嘅 subconscious mind 入邊有啲乜嘢咯，邊啲係我應該去聽。並用咁又唔用個腦，唔可以唔用腦。但係我覺得有趣嘅，即係心臟呢個內臟呢個器官，明明佢科學上應該係叫做唔會諗嘢噶啦，或者佢唔係有思想嘅一個器官嚟噶嘛。咁但係偏偏所有感受啊，或者靈魂所在，其實係喺個心嗰度噶嘛。所以我先至會話，其實係要知道你點樣用佢哋咯。即係究竟你係用緊個腦諗嘢，定係用緊個心去諗嘢，然後個心又 send 翻嗰啲 signal 去個腦嗰度。即係如果用一個感情關係去講，我睇翻之前可能自己中意過嘅人嘅類型，其實我會發現可能就係佢身上有一啲特質係我希望我嗰陣時嘅自己有㗎咯。我會好欣賞一個人好捱得苦嘅，或者可能佢有一個目標就可以不計任何成本、任何代價都會去爬到去嗰個終點，或者係咯，爬到去佢想去嘅高峰，就係我中意嘅人啊！即係佢哋呢啲特質就係當時嘅自己，我都希望我自己做到咯。點解發現到就係因為原來我過咗呢個 state，或者我自己都做到呢樣嘢嘅時候，其實我會有下一個欣賞嘅特質噶嘛，即係咁樣講。咁究竟咩為之真係中意一個人呢？咁所以去到後尾，我會覺得我自己想得到嘅特質應該係由我自己去實現咯，而唔係寄託喺另一個人身上咯。咁我中意嗰個人係中意佢嘅靈魂咯，即係中意佢成個人，唔係因為佢呈現咗啲咩特質出嚟咯。唔係因為靚仔？唔係啊。嗯。咁當然呢個係一個 bonus mark 啦，係咯。咁呢個咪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
點樣從一個完全 follow 咗自己直覺，因為你中意佢啲特質，你唔係真係中意佢個人啊嘛。你眼中只見到呢一方面嘅佢，但係唔係一個完全嘅佢咧。但係人係會變噶嘛，即係唔單止你自己會成長，你自己會實現咗呢啲特質之外，佢都會變，佢可能更加出色咧，或者佢慢慢冇咗呢啲特質，咁點就唔中意呢個人咯。咁我會話而家比較傾向係接受自己都係一個好多變，會進化、會改變，而都接受對方係一個咁樣嘅人，去開始同埋維持一段關係咯。咁呢個咪我用我嘅 conscious mind 去分析我嘅 subconscious 得到嘅結果咯。係啦。conscious mind 去分析 subconscious。有冇補充？我就嚟 follow 唔到㗎啦。最後有冇咩補充啊？我覺得都雖然係咯，冇啊，差唔多補充完，冇乜補充。翻到去界線呢樣嘢，就係你可以諗下，其實你就可以諗你自己嘅需求，你自己嘅需要，其實同對方嘅需求需要係一樣咁重要咯。即係如果對方 set 同樣嘅 boundary，你都會尊重噶嘛，因為你愛呢個人啊嘛。有啲咩識咗？哦，冇啲，哦呢個，哦，後面嗰陣唔緊要 ，OK。啱啱就分享咗一件 represent 你之前嘅自己嘅一件物件啦。咁如果而家嘅你會用啲咩物件代表自己呢？咁我諗我都係會用一件衫去講啦。咁呢件衫就係2年前2023年，咁就係我同利工民嘅一個合作，作為嗰一年 Swallow Dive 嘅一個 pop up 咁樣咯。但係個意義上就係喺我做到呢個 project 出嚟之前啊，或者完成到佢之前，其實就係好深刻，就係我嘅一個關口咯。我係要真係要行過呢一個關口，如果行唔過就唔知個後果會點啊，或者唔知仲要等幾耐先至會有下一個機會行過呢個關口咯。過到呢個關口就發現係真係會置諸死地而後生，去咗一個好唔同嘅階段咁樣咯。仍然係設計，仍然係 creative，仍然係需要做創作咁，但係我又唔再係嗰個我咁樣咯。係啊，就係另一個我，而嗰個我亦都唔係咁需要去 define 或者去強調某啲嘢咯。就係變成某一個自然裏邊嘅運作。我要沖咖啡嘅，咁我咪去負責處理下嗰杯咖啡啊，或者有客人嘅時候，咁我就負責去serve 嗰杯咖啡啊。用緊一啲外向嘅工具去同其他人溝通嘅，從前唔知原來係可以有呢啲嘢嘅存在嘅。其實翻去地獄或者打碎對於你嚟講嘅意義係咩？我咁樣聽落去就係去咗第二個平衡宇宙咯。如果唔經歷呢啲痛，未必會走出一個 comfort zone，走出過去嘅自己，因為太過堅信、太過相信或者太想成就嗰陣時自己想成就嘅嘢啦。但係有呢啲打碎或者呢啲掙扎，發現原來都可以視佢哋為一個工具。其實工具本身都係唔屬於你自己嘅，即係工具係冇錯，唔係你身體嘅一部分嚟噶嘛。但係你用一啲唔屬於你自己嘅嘢去達到一件事，去達到某個目的，咁都係成就緊件事，或者幫到呢個自然。咁係咪要咁執着？
係唔係自己呢樣嘢呢？暫時成為你嘅一部分咯。係啊，你唔用咪放翻低佢咯。係啊，又唔係屬於你，又唔係屬於邊個嘅，係就係咁咯。咁最後、今日傾咗咁耐，冇話邊句最深刻，當一個記錄咁樣。呢度其實個定位係咁地咧，係叫佢做 listening bar 嘅。傳統嗰個理解就係聽音樂飲酒嘅，咁但係呢度慢慢地其實原來都做到呢度嘅 listening bar 嗰個意思咯，咁真係聽咯，咁聽啲咩咧？就係聽，可能聽翻你自己內心嘅聲，嗰把聲係點樣樣咯。我諗我開心嘅就係慢慢地做到呢樣嘢咯。係，就算唔喺呢個空間都好啦，咁多啲聽清楚自己個內心嗰把聲係點樣樣。同埋呢樣嘢都延伸到，就算唔喺呢個地方，你都會喺日常生活呢個地方以外嘅世界，都會想做到呢樣嘢咯。嗰個 mentality 已經唔係話我而家叫做做緊嘢，或者我而家喺呢一個店裏邊，喺個 coffee shop 裏邊，唔係話喺呢度我就做傾聽者，或者我去播音樂俾人聽，而係化成一個自然，或者化成一個整體咁去諗咯，咁去睇咯。喺嗰個自然裏邊嘅時候，咁其實我去到邊度都會係嗰一部分咯。咁如果我係同朋友食飯，咁同朋友食飯嘅時候，咁我都仍然係可以繼續聽噶嘛。我冇可能帶住個 turntable 周圍走啦，咁但係咁我都可以 share music 嘅，係啊。好啦，咁喺呢度都好多謝 Mikey 同我傾咗咁耐啦，覺得分享內心世界俾其他人知係一件唔容易嘅事，特別係即係作為一個曾經非常 I 嘅人啦，咁但係而家都係非常之 I 㗎。係，但係你就係實現咗，反白眼喎你。咁你就係實現咗點樣使用唔同嘅工具，就算嗰樣嘢唔係你本身，但係你 share 你嘅故事，你 share 你嘅內心世界一啲 insights，係對人哋有幫助㗎嘛。咁我都希望有更多人嚟啦，真心嘅。正如我最一開始咁講，一間 underrated 嘅 cafe，呢個地方如果你淨係俾佢嘅 design、佢嘅咖啡或者佢嘅音樂，即係你嘅理解係去到呢一層嘅話，咁都非常好。但係即係呢個地方係一個 outcome 嚟㗎嘛，當然都一路 grow 緊啦。但係了解到佢嘅背後嘅時候，其實你都可以更加 appreciate 到，或者更加有共鳴咯。嚟到嘅時候，你都更加可以成為呢度自然嘅一部分咯。冇問題啊，我都係盡力做啦。好啦，咁喺度同聽眾講聲拜拜拜。Bye。Okay. Here. Thank you.